我就覺得是把握每一個學習的機會。可以說廣東話的，謝謝。把握每一個學習嘅機會。好。希望大家可以發掘自己生活裏面更多嘅小確幸。8個字：開心、感恩、幸福滿滿。我哋應該常存感恩嘅心，將自己最好嘅嘢，最有愛嘅嘢去延續，俾每一個去營造一個有血有靈魂嘅故事。遇到唔好嘅嘢，唔好淨係識去埋怨，要去自己努力咁面對。做人要有所謂而冇所謂，有所謂就係對自己嘅要求，而冇所謂咧就係自己面對生活嘅態度。行過嘅每一條路啦，經過睇過嘅，唔好就咁就行咗就算，而係真係去嘗試用心咁去了解，都會學到更多嘅。Yeah, sure。唔好覺得人哋對呢個好係必要嘅，同埋睇好多嘢嘅時候咧，就要放低自己嘅睇法先，或者自己嘅成見。幸福嘅生活其實係減法嚟嘅，其實生命唔需要擁有好多。愛係願意去感恩，去接納其他人，同埋願意犧牲。要珍惜大家眼前嘅所有嘢。我都係要珍惜你所擁有嘅啦，同埋你將來會有嘅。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勞其筋骨，餓其體膚，風拂其身。多謝。非常好，俾掌聲佢。唔好俾飽飯佢食翻到去。要多啲接納多啲人同埋事咯。要識得拋開暫時嘅煩惱。人係好渺小。咪下一句咧？人係好渺小咁，然後咧？OK， 繼續。開心嘅事要學識珍惜，而唔開心嘅事要學會享受咯。我要學懂，即係做一件事都要反思。喺現實生活中，我哋唔好成日淨係埋怨咯，要懂得感恩。4句話啦：昨日已逝，明日是迷，活在當下，努力而為。非常好。其實我諗住講4個字，就係活在當下，帶俾你。唔緊要。歷史改不了，未來先至重要。大家要樂觀面對一切嘅事。人生好多困難同埋挫折，我哋都要笑住去面對。唔好吝嗇自己嘅力量，要將自己有嘅都盡量獻俾大家，用生命燃點生命。哇！咁要珍惜自己所有嘅嘢啦。咁如果可以嘅都可以盡量幫下人嘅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知足常樂啦。我得2個字就係珍惜，要投入去做生命每一樣嘢。咁大家要學會做自己啦。我手震啊！生命係好寶貴，我覺得要活好每一日。當我哋可以有夢想嘅時候，我哋要堅持我哋嘅夢想。當我哋可以去愛嘅時候，我哋要去堅持去愛，學習去愛身邊嘅人，無悔青春。我覺得我哋要識得接納同埋包容所有人。我都係嗰句啦，有些事現在不做，就一輩子都不會去做了。遇到任何困難嘅時候都唔會放棄。好，非常好，俾掌聲大家。短片嚟啊，繼續拍手掌嚇，唔該。